呢個塊面出世嘅真係。係啊，我冇睇到啊，你叫我就費事啦。你擺埋嗰邊，你過去嗰邊啊。搞唔掂啊！好似你哋嗰啲 YouTube 啊，全部唔係生動嘅喎嚇，即係唔會喐唔會講嘢嗰啲咯，即係得個圖案喺度咯。好，煎仔啦，真係啊，其實好，多謝晒。叉油雞、叉切雞，叉切雞、叉油雞、叉切雞又要好，叉切雞要好啊！跟住沙茶啦嚇，有得下兩位。我覺得嗰度。好，total 2隻豬手。OK。打打。
幾時得睇啊？聽日係啊。師傅喺嗰度前兩條燒肉。有。啊？最少幾多人？我叫你教下我。係嘛？你燒眼飯啊嘛，先生。啊，你燒嗰度有間燒味嘅咩？有。咩嘛？係啊，有4檔啊，好幾檔。得2手。都唔幾廿年啦，真係。阿師傅話：白到佢哋骨頭都碎晒。我買咗到頸，我哋都攞咗2蚊啦，咁就唔幾廿年。我哋斬燒肉啊！呢塊未出世啊，真係。打人工要谷出嚟㗎嘛。我覺得佢仲好精神嘅喎，佢65歲真係幾健壯啊！家長都有燒鴨燒肉啊！係。你唔谷出嚟唔得㗎喎。燒肉飯啊！燒肉啊！我哋多做嘢少講話。你嚟到話嬲我講嘢啊！燒肉㗎嘛？我平時都唔講嘢陣嘅。